各位觀眾，你哋好，我係林律師 Anthony。咁今日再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今日咧，我唔想講關於律師證婚嘅事情啦。希望有啲新鮮感啦。咁啊講關於咧 wedding planning 嘅工作裏面咧，我哋所見啦、所聞啦嘅一啲咁嘅趣事嘅。咁話說咧，其實早年前咧，我哋都會接過啲婚禮咧，係需要有啲 wedding planning 嘅工作嘅。咁喺婚禮會統籌個項目裏面嚟講，通常我哋都會約見新人咧，大家去商討翻佢哋嘅要求。當時出席嘅除咗我有幾位同事之外咧，固然有一對新人啦，岳父岳母啦，咁4個人咧，大家商討有關婚禮上高嘅細節，同埋探討有關需要嘅開支。當時咧，新郎哥咧就要求希望喺佢個婚禮酒店場地嘅樓梯梯間咧，咁就會放滿咗啲好大型嘅花或者樹嘅物體啦。成堂樓梯都要 decorate 晒，全部啲花柱、小蠟燭、小洋燭，另外仲有啲鮮花嘅花瓣各樣。咁而且喺佢個 foyer 嗰度咧，喺個大堂嘅正中心咧，希望都要有個 backdrop 俾佢影相。而佢堅持咧，呢一個 backdrop 一定要用木釘出嚟嘅，就唔可以用啲 foam board 或者其餘嘅佈置，拉沙亦都唔中意。至於喺呢個 foyer 嘅正中心嘅位置咧，亦都希望整一個 candy corner。咁呢個 candy corner 咧係需要有唔同類型嘅糖果啦。而且咧個元素咧要比較特別。咁當時我哋嘅同事就同新郎哥講：咦，我話你咁樣安排，可能嗰個佈置上高所花費嘅錢都唔少喎，都幾貴喎。咁新郎哥即時嘅反應就話：冇緊要，總之我個婚禮要做得好好睇，老婆開心就得㗎啦，冇問題。咁講完呢句説話，咁我嘅同事們咧就開始幫新人咧就準備佢哋要一切需要嘅嘢啦。亦都同佢作出咗幾個報價。事隔咗2個禮拜之後咧 ，design 出咗，交咗俾新人去睇。當時新郎哥就直接打電話過嚟俾我同事，於是同我同事講：唔好意思啊，個 design OK 嘅，個價錢好似貴咗少少喎。其實唔需要咁貴啫，係嘛？我個 budget 大概係12,000至到18,000蚊到㗎啦。我冇諗住咁貴，要咁嘅價錢㗎喎。咁我嘅同事就即時嘅反應同新郎哥講，因為嗰個物資咧，佢哋比較大型少少嘅，而且尤其是佢裡面嘅佈置咧，需要用燈泡、燈箱啦，用木架搭嘅就會貴少少。咁但係新郎哥嘅反應就話：唔係喎，雲石樓梯嗰度擺嘅擺設，其實反正佈置公司都係翻用完又再翻用㗎啦，點解需要咁貴㗎？唔需要咁貴㗎，佢哋都係用可以循回再用、循環再用嘅物資嚟做噃。咁後來咧，新郎新娘冇決定採納我哋建議佢嘅一啲佈置公司啦，自己揾咗個佈置公司。而當日我出席佢哋嘅婚禮裏面嚟講咧，發覺就雲石樓梯原本嘅好誇張佈置，變為喺佢個扶手樓梯嗰度一啲好簡單嘅拉沙同埋少少嘅花瓣嘅佈置啦。個 foyer 個大堂嘅位置冇任何嘅 backdrop，candy corner 亦都唔見咗，反為咧改為一啲派發啲小嘅西餅。咁呢一個就講翻喺wedding planning 裏面，好多時候啲新人佢哋嘅諗法，佢哋想要求嘅嘢同最終落實嘅嘢，其實個落差都可能會偏差幾大嘅。